歌純粹你話哇嗰啲高音啊係咪好高難度，係咪要即係嗌爆肺嘅歌咧？呢首歌完全唔係啦。但係呢首歌咧，佢亦都係一首好用本身嗰首歌個音樂感去 move the audience 去帶動觀眾嘅一首歌。而咧嗰個歌手咧，其實究竟佢能唔能夠同首歌我哋叫做狀態同步、感覺同步，一齊去帶首歌嘅感染力咧，其實係反而係好考功夫。而我想話呢一首歌嘅黃渤，你見到佢感染力啊，即係佢個感染力唔係嚟自於佢唱啲高音，哇好勁啊！當然佢啲音準係 very good 啦，所有嘢，而係佢當刻企喺舞台嘅狀態，佢好享受佢身體 body language 所有嘢，佢都同佢個聲音一齊表演緊啊！咁所以咧。即係我覺得，即係呢一個嘅即係嗰一日咧嚇，佢嗰一日嘅嗰個嘅我叫做表演啦，嗰個嘅一個表演咧，其實係一個表演嚟㗎。咁而同時間咧，即係已經有少少，我覺得係唔係好 typical 所謂歌唱比賽嘅一個嘅 song choice 就會話，但係佢嗰個表現係好帶動到，好 move 到，加埋個編曲個音樂感係 very good 㗎。咁所以我覺得係。不過嗰日係林子祥之夜，係啦，咁所以未必係首歌都係啦，係嗰啲個比賽歌咁樣樣，係啦，咁所以我自己會覺得我係好欣賞添。即係你問我，其實我係咪好 enjoy 下，即係一定要唱比賽歌？其實我更加 enjoy 去睇個歌手，其實佢點 enjoy 個舞台，佢點樣玩個音樂。咁呢個都係我哋唱歌嘅初衷。其實有時我成日都覺得，點解唱歌要搞到大家咁戰戰兢兢啫？即係呢個係咪先？我都覺。係嘛？我都覺得可能越嚟越多歌唱比賽咧，令到大家個方向就係變咗做我要就係去聽呢啲啦。係啊，即係嗰個初心，唱歌係開心 enjoy 呢件事。好似我哋可以試下用另一個角度去睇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其實唱咩歌其實最緊要係自己樂在其中。你唱啲慘情歌，你都可以係 into 嗰個歌咯。因為即係我有明嘅，有時候真係啲歌唱比賽係咪先？下邊咁多人望住你，你邊個位唔好就扣你分，即係嗰個心理壓力確實係可以理解嘅。同時間我自己覺得喺一個比賽入邊可以見到黃渤呢個狀態，我係非常之欣賞。同埋好犀利嘅就係，因為之前我哋聽過其他歌咧，你會見到佢嗰個head voice 咧好犀利。